哦，你翻嚟啦，莊子。啊，佢喺嗰度啊！呢位係我之前咪同你提過嘅，佢就係孫悟空啦。哦，乜係啊？莊子佢之前仲話你係個細路，原來你生得咁高大，真係完全睇唔出你得12歲啫。哦，其實我係啊。點呀？大叔，我先係孫悟空啊！